今日咧，我就想同你分享下我喺巴黎食過嘅餐廳喎。我食過12間嘅餐廳，2間嘅雪糕店，3間嘅麥卡汪啊。我會將呢12間嘅餐廳咧分為4種。第一種咧就係極之推薦嘅，你哋去到巴黎一定要試啊。第二種咧就係打卡嘅好去處，而第三種咧就係覺得都 OK 嘅。如果你揾唔到啲咩食咧，都可以去試下。而第四種咧就係移民人士之選啊。Braise Caf 呢一間食 crepes 嘅餐廳啦，佢裏邊咧除咗有甜嘅 crepes，亦都有鹹嘅選擇嘅喎。咁食 lunch 啊，梗係要食鹹嘅先噶啦，所以我就揀咗呢一款。佢嗰塊 crepes 咧係好脆噶，同埋嗰啲牛肉咧一啲都唔韌啊，再加上呢啲洋葱菜，哇，估唔到咧係可以咁夾嘅咯。至於甜嘅咧，我就揀咗呢一款傳統嘅，哇，嗰塊 crepes 咧係好煙韌噶，仲有好香嘅牛油味，配上自己中意嘅醬料啦。例如我中意食朱古力，我大女咧就中意食 caramel， 而我細女咧就揀咗呢個柚子牛油啊，哇，真係一流啊！雖然佢呢度呢啲傳統嘅 crepes 咧都要6歐幾啦，咁但係佢嘅味道真係唔同。其實喺巴黎周街都係買啲薄餅嘅鋪頭啦，我都有食過啊，佢哋真係冇咁煙韌同埋咁大陣牛油味噶。Il était une fois dans le sud-ouest. 跟住咧就想講下呢一間個名好長嘅餐廳，我哋嚟呢間咧主要係想食佢嘅鵝肝嘅，但係睇完佢 menu 之後咧，佢應該咧就係用鴨肝嘅，佢嘅外皮咧煎得好脆噶，而裏邊咧當然係好肥美啦，但係唔知係咪因為用鴨肝嘅關係啦，我覺得咧冇鵝肝咁香咯。除咗呢個鴨肝之外咧，佢其他嘢都好好食噶，例如佢呢個 sea bass 嘅魚味咧夠濃，仲配埋呢個好特別嘅洋葱啦。而呢一塊咁貴嘅牛扒煎得好食呢，我覺得係基本。而俾我好深嘅印象，反而係呢個鴨腿啊，佢煎到外皮呢好脆，而嗰啲肉呢係好入味噶，我覺得呢係抵食過嗰個牛扒添噶。而令我最有驚喜嘅，反而係佢嘅甜品啊，佢呢個 fan toast 出邊配嗰啲焦糖脆脆呢，食落呢真係好好味啊！我哋喺間餐廳由6點半開始食，食到咧9點半啊！唔係因為佢上菜慢，係因為咧佢呢個環境真係好舒服，所以咧我哋一家人坐喺度咧傾下偈，食下嘢，好開心，唔捨得走啊！ Bastille 呢一度咧真係有驚喜，其實佢只係一個街市嚟嘅啫，裏邊有好多嘢賣，有唔同嘅魚啊、肉啊咁樣，但係呢度都有熟食噶，所以我哋就喺度食早餐啦。咁我自己中意食嘅就係啲煎餅啦、腸仔啦，最緊要就係食埋呢個薄餅添啊！但係點解話呢度有驚喜呢？呢度有一間咧賣蠔噶，係好抵啊，15歐至20歐就有一碟噶啦，佢咧係即場開俾你噶。咁佢有個位俾你企喺度食啦，啲蠔咧係好新鮮，就算而家7月唔係食蠔嘅旺季啦，但係我覺得咧都覺得好鮮甜啊！最緊要咧就係夠平啊嘛，超抵啊！但係呢個 market 咧佢唔係日日開噶喎，佢淨係星期日同埋星期四先開噶。如果你撞啱咧，就一定要嚟啊Les Deux Magots 咁講到打卡啊，就點唔嚟呢啲 cafe 啊？嗱，呢一度咧佢出名嘅就係熱朱古力，所以咧你哋嚟到一定要試嗰杯熱嘅朱古力咧。我自己咧就覺得好好飲，佢真係好似將啲咧朱古力溶咗咁樣噶，哇！完全咧係好濃噶。咁但係點解我話佢係打卡之選呢？因為咧佢個餐咧真係貴嘅，好似呢個奄列餐要30歐，而我呢個牛角包咧都要4個幾。咁其實係咪好好食呢？我覺得唔係嘅，其實周圍都揾到嘅。不過佢環境好舒服啊，可以坐低喺度 hea 下啦，同埋同屋企人咧去傾下偈啊，朋友傾下偈，其實都幾好嘅。但係其實咧隔離嗰間係更加出名嘅，所以咧佢係好多人嘅，我覺得坐得唔係好舒服咯。咁我覺得如果打卡想飲呢個熱朱古力嘅話咧，去呢一間咧我就覺得舒服好多啦。Pedralta
呢一間 Petra Alta 咧，我相信好多人都介紹過，因為咧佢係食海鮮㗎啦，而且咧係超級平，佢有好多青口啦，好多嘅魷魚啦，仲有龍蝦添啊！喺呢個價錢咧，其實真係抵食嘅。但係我覺得佢啲海鮮唔係真係咁好食嘅，仲有少少鴨味添。我覺得唔係咁新鮮咯。而嗰塊牛扒咧係比較生嘅，我哋點嘅時候佢冇問我哋要幾多成熟嘅，同埋咧係比較多筋位，比較韌啲。可取之處咧就係即係個醬汁，雖然好似有好多黑椒啦，但係咧佢係好好味嘅喎，唔會好辣嘅喎。但係呢間餐廳其實坐得唔係好舒服，因為佢呢個食嘢嘅環境都比較嘈啊。但係因為好多人介紹啦，我都覺得係值得嚟打卡嘅。咁如果上嚟嘅話咧，就要早啲嚟啦。我咧就係6:15去排隊嘅，佢大概咧喺6:40左右咧就會出嚟派飛啦，跟住咧7點鐘咧就會放你入去食第一輪㗎啦。Camille, 我哋嚟呢間餐廳咧，主要係想食佢嘅牛肉塔塔嘅。咁的確嗰啲牛肉塔塔咧係切得好幼啦，加埋葱同埋橄欖係好食嘅，好有牛肉嘅鮮味，但係就唔似食緊啲生嘅肉咯。但係咧其他嘢，好似我而家食緊呢一個小牛肉啦，佢啲小牛肉片咧係韌到黐晒線，而嗰啲意粉咧亦都係冇乜味道嘅。但係佢有一個 set 可以揀要湯或者要甜品，我覺得價錢咧都比較划算啦。但係咧佢個室內嘅位置真係好逼咯，我哋咧係要個 waitress 咧拉張台出嚟俾我哋行入去，我哋先可以入到去坐嘅啫。The Strebin, 呢間細細嘅 coffee shop 咧係我哋去凡爾賽宮嘅時候食嘅，因為我哋凡爾賽宮係 book 咗10點鐘啦，咁我就想食完嘢先入去啦。呢個特別嘅就係佢有香蕉蛋糕食，佢咧係好食嘅，好似香港平時食到嗰啲咁樣嘅，但係個價錢咧就係香港嘅10幾倍咯。而呢度咧就有得飲黃金奶㗎，即係用黃薑粉煮成嘅奶啦，聽講咧就有美容嘅作用嘅，大家可以去試下啦。但係因為佢價錢都唔平啊嘛，所以我覺得就唔係好抵咯。如果你哋係一家人嚟啦，諗住食飽啲，咁不如就去火車站隔離個 KFC 啦。但係呢度 KFC 咧係冇家鄉雞賣㗎，好搞笑，淨係得雞翼啦、雞條啦同埋包咯，係冇普通嘅雞賣嘅。Vrai Paris, 呢一間餐廳咧就喺呢一個蒙馬特區嘅，咁當其時我哋就揾咗一個導遊去帶我哋行下呢個區啊，咁佢咧就介紹咗呢一間餐廳俾我哋啦。咁其實佢都幾好食嘅，你睇下佢呢個煎吞拿魚，出邊咧煎到脆，而入邊咧仲係生嘅，加埋佢呢個汁咧真係好好味。而我食緊呢個八爪魚咧都唔錯嘅，如果大家嚟到呢個蒙馬特區咧，都可以試下呢間餐廳啦。Soum Grill, 最後咧，我想講下呢個韓燒啊，佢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 dry age 嘅牛肉嘅喎，我咧就冇食咧，因為我覺得太貴，同埋食韓燒咧食 dry age 牛肉咧好似有啲過分啊。咁我哋亦都叫咗其他啲熱食啦，但係當佢一上呢個年糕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呢間餐廳咧應該唔會好正宗咯，因為年糕咧居然咧就唔係用辣醬炒，好似咧好中式咯。而呢個肉咧係有人代燒㗎，但係佢只係燒到勉強係熟，佢就閂火㗎啦，一啲都冇燶㗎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，我就覺得韓燒唔係咁嘅咯，所以咧我就想自己再燒啦。一開火嘅時候咧，佢就同我講：啊，你唔好開咁大啊，好多油煙㗎。咁我就發覺原來佢周圍咧真係冇乜抽風㗎喎，韓燒冇抽風，呢度仲係咧米之前推介㗎，我覺得完全咧係冇一個韓燒嘅感覺咯。董事豆腐坊，咁佢嘅環境咧就真係有啲逼，不過我哋都好好彩揾到張台。佢嘅豆腐花咧係滑嘅，不過甜嘅豆腐花咧我就覺得佢唔夠甜，但係鹹嘅豆腐花咧真係有驚喜喎，佢好似咧紫菜豆腐湯咁啊，幾好味㗎喎。佢嗰啲肉包啊、煎餅啊，哇，真係好好味。雖然咧佢糯米飯咧就唔係咁糯米啦，不過咧佢嘅味道都係好嘅。咁如果食厭咗啲西餐啊，嚟呢度食都好啦，同埋呢度食咧真係平好多啊。Bibi Mouse, 佢嘅石鍋飯咧係有飯燒嘅，不過我覺得佢辣醬咧就唔係好正宗啊，又唔夠辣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唔食辣嘅話，又幾好喎。佢有一支咧甜豉油俾你嘅喎。咁我覺得如果你移咗民想食翻啲韓國嘢咧，呢一間餐廳都 OK 嘅。潮州城，
咁當然啦，佢啲點心梗係冇香港呢咁好食啦。咁如果香港啲係100分，咁呢度都有70分噶啦。如果你移咗民嘅話呢，都可以嚟呢度食下啲點心啊、炒粉麵啊咁咯。Amorino, 佢呢間雪糕店咧會拼到啲雪糕咧好似一朵花咁樣㗎。咁我哋買咗2支啦，都係3色嘅。但係我個女咧就話見到啲人咧有拼5色啊、4色啊咁樣嘅喎。佢唔止靚嘅，啲雪糕嘅味道咧都幾好。我就最中意佢嗰個芒果味啊，真係好似呢個菲律賓嘅芒果乾咯。Bashir, 而另外呢一間雪糕店咧都好特別㗎，佢會咧滲一層咧開心果碎喺雪糕出邊㗎，中意開心果嘅你一定唔會錯過咯。咁法國當然有好多甜品啦，我哋食咗3間唔同嘅 macaron 啦，咁我覺得每個人有唔同嘅口味啦，大家可以試多啲唔同嘅，但係我覺得嗰種大塊嗰種 macaron 咧就唔係幾好食啊。如果你哋都想試咧，可以買一嚿試下先咯。如果唔係咧，買得多真係唔好食咧，就嘥晒啦。咁我哋見到甜品好靚啦，就買咗2件呢過去埃菲爾鐵塔下邊咧，諗住野餐啊，點不知咧行咗可能大概都有2個鐘頭咯，去到之後咧，發現溶晒啊！所以如果你哋買甜品咧，最好咧就係當場快啲食咗佢，如果唔係咧就後悔莫及啊！希望你哋中意我嘅分享啦。如果你哋要去巴黎嘅話咧，一定要清楚認識翻巴黎嘅交通工具啦，同埋咧巴黎嘅博物館證啊 ，Paris Museum Pass。咁記得睇翻呢2套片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